Carry on, carry on， 我係 Carrie 女。今日我諗大家嘅心情咧，可能都唔係幾好，因為啱啱琴日咧就有大埔嘅宏福苑火災發生啦，咁都燒咗成晚，今朝都仲燒緊。咁會令到我諗，我唔知道大家係咪咁樣諗啦，但係我就會諗緊，其實有陣時有呢啲大事發生啦，我哋好多時都會問究竟點解要發生？如果大家有宗教信仰嘅話，都會話問上天究竟點解係我？點解要發生呢啲事？因為尤其是當你見到電視新聞上面嘅畫面啊，見到好似真係好多人都面對好大嘅困難啊，或者係再見唔到自己嘅屋企人啊，當有呢啲事情發生嘅時候咧，大家個情緒都會好低落，都會諗緊點解。咁今朝咧，我去攞車嘅時候咧，其實我個停車場個大廈咧搭咗棚，咁我就聽到咧我哋叫做大隊長，咁就係個管理處嘅負責人啦，就同嗰啲裝修嘅一個負責人講，就係今朝員工出入嘅時候咧 ，make sure 佢哋身上邊係冇打火機。如果見到嘅話咧，係要佢哋即時離開，以後都唔使再返工咁樣。咁我就會諗緊，咁其實當要有大事件發生嘅時候咧，大家先至會有個意識去提返自己日常每一日做嘅嘢，可能係有啲甩漏啊，或者係做得唔妥當啊，或者其實機制上邊已經有呢一啲可以保障到安全嘅嘢咧，其實有陣時大家都會疏忽咗，因為好似冇事發生啊，大家將個 standard 咧越降越低。咁其實有陣時呢啲有大事發生嘅時候咧，就好似大家要 remind 返大家，有啲措施或者有一啲嘢我哋平時係應該做嘅，大家都已經冇再去諗，或者冇做得唔好咁樣咯。第二咧就係我亦都諗緊，我自己本身咧係好鍾意同朋友見面，因為我覺得見得就見啦。咁當見到呢一啲事情唔好嘅事情發生，喺電視上邊見到大家揾緊大家嘅親友仲喺個火災現場嘅時候，我就會更加覺得我真係要去揾一揾我啲朋友，大家見得就見啦，即係生老病死真係好似好平常會發生，而係好突然會發生嘅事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自己本身嘅人咧，就好鍾意去 arrange 大家同朋友見面啊，開開心心食一餐飯啊咁樣咯。我自己反而咧有少少內疚嘅咧，就係我係每個月會 arrange 幾個唔同嘅飯局啊，同啲朋友見面咧，反而我自己嘅親人咧係會比較少啲，或者一個月或者2個月先至見一次啊，又或者真係有生日啊，或者係過時過節咁樣先至見。咁呢樣嘢都會提返我自己，好似有啲嘢係需要好似朋友見得仲多過自己嘅父母親朋戚友咁樣，咁都係應該要諗下。情緒低落啦，我自己本人咧，我就會我好鍾意揾朋友傾偈。尤其是我唔開心嘅時候咧，有啲嘢我覺得係揾一個你可以一個 venting outlet 啊，你可以抒發到或者講咗出嚟咧，係會開心啲。咁當然其實有啲嘢係唔可以同朋友啊或者去講嘅一啲話題啦。咁我自己咧就本身我有做義工嘅，喺一個baby center 嗰度，咁每個禮拜就會去湊下 BB 啦，咁大約都有10幾20個 BB 喺入邊。
其實我係會捉住佢哋同我講同佢哋講一啲我自己唔開心嘅嘢。咁我唔理佢識唔識聽啦。咁但係我自己都係一個我自己抒發我自己情緒或者唔開心嘅一個方法嚟㗎。咁當然同佢哋講嘅時候，我就唔可以表露到我有憤怒嘅一面啦。都係好寬容地同佢講我自己唔開心嘅嘢。有陣時真係講到我自己都好想喊，但係起碼好似覺得佢好似聽緊咁，因為佢係會不斷俾一個笑臉俾我噶嘛。咁嘅人咧，其實講出嚟真係會開心翻啲，同埋冇咁愁啊嘅人。咁呢個係我自己情緒管理上邊嘅其中一個方法啦。因為我相信有好多嘢咧，唔係話朋友聽你講完或者講一句it will take time 或者俾啲時間你慢慢就會好㗎啦。呢啲嘢咧，其實都唔係。有陣時我聽朋友講佢哋唔開心咧，我都唔係好想同佢講話俾啲時間啦，慢慢就會 heal 㗎。因為呢啲嘢都唔係好受用嘅。有陣時我覺得，但係如果朋友唔開心嘅話，我好想就係坐喺度聽佢講嘢。其實我覺得個幫助已經係好大咯。講起朋友嘅相處之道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但係咧，我諗我好細個已經聽過嘅咧，就係如果你想要一個 long-lasting 啲嘅 friendship 咧，你係應該有啲乜嘢係唔可以做。我覺得啦，第一就係唔可以借錢。因為一講錢咧，真係傷感情。所以唔借錢係，如果你要問我嘅話，我第一樣諗到嘅就係呢一樣啦。咁當然亦都係唔好夾份一齊做生意啦。其實都同唔借錢差唔多一個理念，因為一有錢銀瓜葛嘅話咧，個好容易就會毀壞咗大家嘅情誼啊。仲有一個咧，就係我細個都已經聽嘅咧，就係如果你見到一個你心儀嘅對象咧，千祈唔好拍拖。如果你見到我見到一個靚仔啊，或者好中意嘅人咧，最好就係保持一個朋友關係。咁樣咧，呢一個靚仔咧就會永遠都喺你身邊。係啦，因為一拍拖咧，真係尤其是靚仔，咁呢個人一定花 fit 少少啦，咁就一定 suffer 噶啦。咁所以都係 keep 住喺身邊嘅話咧，就係千祈唔好拍拖。我最近咧睇緊一本書，就係講人際關係啦。亦都係叫做佢叫做 Let Them Theory 嘅。就係有啲乜嘢咧都好，其實你係管唔到人哋嘅。最好同人哋相處，搞好啲嘅人際關係咧，就係你要知道你自己只可以處理你自己可以做到嘅嘢。咁人哋要做乜嘢咧？你要由得人哋去做嘅。咁至於之後人哋 let them 人哋做完之後咧，你自己只可以係根據人哋嘅做法咧，你自己諗下你自己可以點樣 let me 去做咯。呢一本書咧，其實都幾得意嘅，佢都講咗好多係我啱啱一開始講話有啲事件令到你識或者唔識嘅人陷於一個困境嘅時候，你究竟可以做得啲乜嘢咧？咁樣，咁呢本書其實咧都有講少少嘅，就係話，當你尤其是遇到啲朋友，佢哋有一啲addictions，藥物又好，賭博又好，或者佢哋陷入一個做生意失敗嘅情況都好。借錢或者係呢一啲物資上邊嘅嘢，係唔係真係幫到佢哋咧？其實
係一個好大嘅 question mark。而家唔係講緊話大埔大火，你送啲物資去咁唔係咁簡單，應該講咁簡單。呢一個咁樣嘅情景應該係講，而係當你有朋友陷於呢啲咁樣嘅困局，其實有啲係佢哋自己選擇之後，或者佢哋而迎來嘅一啲困難嘅時候，你究竟係唔係金錢上邊去資助佢哋，或者去幫助佢哋，就可以幫佢哋解決呢個問題咧？咁樣其實我都同意呢本書講嘅就係唔係咯。而我亦都諗翻咧，之前有做過一啲義工，都係會講話，其實唔係淨係俾物資、俾金錢去資助佢哋。譬如你去到一啲好窮鄉僻壤嘅山區，佢哋唔係話就咁俾錢佢哋就可以繼續去或者喺社會度唔喺呢個世界上面生存嘅。應該要做嘅就可能係教佢哋點樣去耕種啊，教佢哋點樣去揾到清水啊，點樣即係去 convert 一啲唔污糟嘅水轉做清水，咁可以日常用啊，即係教佢哋一啲技能，令到佢哋可以繼續行咁樣咯。咁其實呢一本書入邊係啦，佢都係講個 theory 係 teaches you that helping others doesn't mean solving the problem for them。你係要俾一啲空間啦、support 啦，同埋一啲 tools for them to do it themselves。咁嘅時候，我都係會覺得好認同嘅。有陣時唔係話你幫得梗係幫啦，但係你唔係可以日日都喺度幫佢嘅時候，你就要教佢一啲佢可以survive 到嘅技能，等佢可以 move forward 去繼續行咯。咁呢一樣嘢都係我自己朋友知道嘅其中一樣。有陣時咧，望住朋友咧，我知道佢哋好需要錢，咁我自己唔係特別有錢，但係當有需要嘅話，梗係會想出錢嚟幫助佢哋解決一啲好 immediate 嘅 problem。但係其實要幫到佢哋嘅話，唔係話你係咁出錢就得咯。有陣時出心去點樣 support 佢哋，都係好重要。所以係啊，而家真係有好多人咧喺呢個身邊咧，都係有一個精神嘅問題。我哋都要好好咁樣去面對。其實我自己都呢2年都遇到好多事情咧，要點樣去喺精神上邊去解脫咧，係一個比較麻煩啲同埋好深奧嘅一個題材嚟嘅。所以因為我唔係一個好專業嘅人啦，我都係唔好講咁多。因為我自己幫我自己解脫咧，其實真係好表面。我自己係要不斷咁樣揾人同人哋傾偈。就算出嚟唔係講我自己嘅 problem 啦，因為其實有陣時咧，你出嚟咧同啲朋友咧喺度講你自己嘅唔開心嘅嘢咧，其實都唔可以講咁多次啊，因為咧你嗰個 negative 嘅 vibe 啦，會令到人哋咧開始聽得唔舒服噶嘛都，咁所以有好多嘢揾朋友傾當然係好啦，但係個目的係你自己一路講咗出嚟咧，你可能一路講，你會一路諗到一個解決嘅方法，自己講佢出嚟咯，慢慢 plan，有好多時真係冇人救到你嘅，救你嗰個一定要係你自己諗返通，或者係點樣去繼續行落去咯。咁今日講朋友講住咁多先咯，希望大家喺困境入邊嘅人可以快啲 pick up 到，有唔開心嘅話揾人哋傾一傾，你真係好需要幫忙嘅話 seek for help，
唔係樣樣自己都頂到嘅，咁但係自己要有一個爬返起身、自己努力嘅一個決心。Things will get better。咁講開朋友啦，我今日係特登喺呢一個聖誕樹前邊做呢一個 video 嘅。咁點解呢？因為聖誕樹裝飾品對我嚟講咧嘅意義其實都好大，因為上邊嘅裝飾品有啲就係我喺旅行嘅時候買翻嚟啦，咁好有紀念價值。又或者有一啲咧，其實係好似呢度有個Ginger Man 有個 mask 嘅，咁呢啲就會係因為係2020年嗰陣買嘅，就係因為嗰一年係 Covid 啊嘛。但係最大嘅意義對我嚟講咧，其實係因為樹上邊咧有好多嘅裝飾品咧，其實係我嘅朋友送俾我嘅。咁每一年，當你拎呢棵樹出嚟，逐個裝飾品拎出嚟掛上樹上邊嘅時候咧，你就會諗翻起呢一個朋友。嗰一年同佢有冇 interaction 啦？你哋有冇啲好開心嘅嘢發生啦？又或者係咪同佢有啲誤會或者嗌咗交啦？咁你都會諗翻起呢個朋友。咁如果有一啲朋友送過個裝飾品俾你，而家係嗌緊交嘅話，咁你就會諗緊好冇揾翻佢出嚟啊？大家傾翻和好翻咧？咁所以如果係一啲好唔開心嘅嘢，咁或者你需要將佢擺喺低啲，或者係擺喺棵樹後邊，或者側啲，咁唔好成日見到啦。咁或者甚至乎嗰一年唔好擺出嚟咁樣。咁但係有啲好開心嘅事情同呢個朋友一齊度過嘅，今年發生過嘅嘢，咁你又會諗咯。咁其實對我嚟講咧，呢棵樹上邊嘅裝飾品咧嘅意義好大。咁所以咧，其實如果我 Christmas 去人哋屋企玩嘅時候咧，我都好中意買一個咧裝飾品去掛喺人哋嘅樹上邊，咁係大家嘅回憶咁樣咯。咁當然你唔會每一年都買一個啦，如果唔係人哋嗰棵樹啊，冇晒位咁樣，就係咁。咁呢個就係聖誕樹對我嚟講嘅意義。